信你哋會嚟探我㗎。我得到咗一份人間溫暖，我覺得好高興嘅我。OK， 去探下陳小姐，做吧。Hello。好靚仔啊！哎呀，口甜舌滑，送扎花俾你先。多謝多謝。笑口常開，花開富貴，好唔好啊？收到。嘿，加油加油！好高興。喂，啲字肉酸，唔好介意，寫咗兩句嘢。多謝。因為我琴日做個 best CD，佢用我知道。我得到咗一份人間溫暖，我覺得好高興嘅我。我唔信你哋會嚟探我㗎。我唔嚟，佢哋會打死我啊！真啊，嚇係啊，我都係因為屋企人我都冇講。我好高興，你相信我哋。你比睇直播靚仔好多嘛？真係㗎。真係講呢啲，真係講呢啲。你錯。我聽你先生講話，聽日先至轉去普通病房。我唔知佢轉唔轉。即係有，即係依家係專程係俾人隔離用。哦。咁而家係過咗24小時，所以你唔擔心嘅。哦 ，OK， 冇事，理解。你先生坐呢度，我哋問下你意見先。而家我哋過嚟咧，主要有兩件事。第一件事，想探探你。哦，多謝。係，同埋我覺得乜嘢説話都好，都係蒼白嘅。我哋嚟到俾力量你嘅，我哋係代表住佢哋嚇。咁啊，第一個任務，咁而且咧就有佢哋嘅監督底下，我哋有少少嘅心意俾你，唔多，咪介意嚇，咪介意嚇。真係唔使。係啊，我都封咗紅包俾你哋。多謝。呢啲必須嘅。因為咧，大家嚟探我代表一封得晒，一封得晒。我知道意頭。要㗎，真㗎。因為大家要身體健康。係，大家身體健康㗎。係啊。我哋廣東人咧係咁嘅，點掂就收到㗎啦，我代表我哋一個團隊，真係一條心嘅我哋一條心嘅。第二件事，咁啊就尋晚你打咗電話過嚟之後咧嚇，咁啊我哋當即就揾咗10幾廿個㗎啦。其實大家都好想去收，如果7萬蚊以上咧就偏離市場行情嚇。咁正常嚟講係6萬出頭嘅，咁呢個係行情嚇。但係咧而家已經有一個超過7萬蚊去收部車嘅，咁睇你哋嘅意願。我覺得多少少都多少少啊。係啊。唔係你打俾我哋做咩咧？係啊。係嘛？我係信你，因為我知道我冇途徑，我一直有關注你嘅節目㗎，因為你哋有時講啲嘢好好笑，特別你最緊要開心。係啊，我就有經常我仲推介俾佢，嗌佢去關注你添。多謝。又有靚車睇啦，係嘛？最緊要靚聲聽。係靚聲聽啊！跟住咧你又學嗰啲茂名嗰啲話，佢哋逼嘅。學得幾好。我講翻部車先啦。我唔知道你急唔急，趕唔趕，所以我哋本來尋晚就想即刻開車過去清遠㗎啦，因為部車喺清遠嘛。咁已經對接咗一個車商，佢係願意去收咗佢。咁啊，而且咧就我哋目標咧就係希望佢可以收7萬2嘅。因為啱啱買咗保險都 OK 嘅。係啊，但係後嚟我哋成個團隊都認為真係要過嚟探探你。係啊。係，咁所以就先過咗嚟先。如果你信任我哋嘅話咧，就將嗰個車商同你哋一齊對接。咁過程當中咧，錢銀佢直接轉俾你，我哋就唔參與。咁我哋就等陣間轉頭咧，將嗰個聯繫方式俾你哋對接，好冇？有乜嘢問題，就算冇咩問題，都可以同我哋隨時聯繫。多謝你。反正我叫佢全部咩過戶啊、噼里呱啦嗰啲嘢就佢搞掂晒，好嘛？咁你可以放心啦。知道，多謝。快啲好翻。好。應承到喎。應承咗我喎。多謝你。OK，應承佢哋啊。我應承你哋，多謝你哋。OK，加油，照顧好佢。好嘛？有機會得閒飲茶。OK。好翻之後，我請你翻去清遠食清遠雞，好冇？一言為定嚇，聽者有份啊！嚇下佢先，聽者有份啊！多謝。OK，唔使送，留步。水果記得洗咗先食啊！好，拜拜。
拜拜拜拜拜拜。今日探咗阿陳女士啦嚇，咁我見到佢嘅狀態咧就精神狀態 OK 啊，大家呢份關心我哋亦都係傳遞咗俾佢嘅，咁佢哋都承諾應承大家好好咁樣樣去戰勝病魔，最快速度嚟康復，然之後得閒飲茶，食清遠雞喎，好啊，為佢點個讚 ，OK， 回程。剪刀手啊 ，OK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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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